我以為街頭片。哎呀，總有個靚女咁啊！即係估下呢度有幾重？禮物送。哎呀，真係有啊！你袋餸有幾重？今日嚟到荃灣楊屋道街市，考下街坊知唔知手上袋餸有幾重？估啱就有機會獲得獎金獎品。你估下，3斤到啦，夾埋1.5到啦，1.5公斤。估到準晒啊0.1偏差都可以嘅。 8啦，1.8都 OK，咁我哋就可以有禮物送俾你啦。有禮物送啊！嗱，其中一份係100蚊現金獎，睇下你收唔收得到？呢個係運動襪啊，OK 我都。跟住入邊就火鍋嗰啲丸咯，2.8。係2.94嘅，係運動上杯，恭喜你！有幾支奶啊嘛，5斤到啦，少啲啲， 4.4。大概係4.32，呢個係水杯啊。我諗啊都有成磅半多啲啦，我諗。係2.66啊！哇，2磅幾啊？2磅3到啦。 2磅3，2磅3啊！呢個超準喎，係咪神童嚟唔㗎？係，我買慣餸啫，我以為街頭片我。係啦，有唔同嘅。OK， 5公斤，10斤差唔多。5公斤，係啦，5公斤。今日你係買得多送定少啊？今日唔算多。俾提示你7字頭嘅，7幾咧？7.15啊，OK。咩啊？會，我哋係加餸啊！好靚啊！你點解咁醒目嘅？係啊，嗱，呢個水杯 OK，阿邊爐開心啲。好，thank you。我哋多謝哇！你無啦啦有發咗膽。加餸啦，上叉燒啦。啊，多謝，拜拜。